大家好，今日我嚟到中新東區嚇，我依家呢個樓盤呢，就係裕隆軍府，近期呢，就係年前嘅時候咧已經做咗特價㗎啦，14,500嚇任選嚇所有嘅一個單位啊，唔理係102、119定係145嘅大積單位啊，呢個樓盤宣稱呢，就係可以望翻成個東區嘅紫馬嶺公園嚇。蒙五桂山嚇，山景係特別靚嘅，但係衰咧就衰在呢個樓盤咧，佢嘅質素咧就差啲嚇。雖然咧，你可以睇下呢個樓盤咧，依家係應該係4年幾啦嚇，4年幾啦。但係我入嚟咧，好似呢個樓盤咧有10幾年嘅一個感覺嚇。包括嚇嗱呢啲水池啊，我最中意講嘅呢啲水池，如果喺呢個樓盤咧，你過多幾年嘅。佢直情係冇水嘅，應該係差唔多係咁啦。嗱，再講翻呢個樓盤咧，就係因為佢嘅管理嚇，因為呢個樓盤咧，佢係裕隆嚇嗰個大龍地產好似喺火炬咧，裕隆君堯啦，同埋呢個發展商係同一個發展商嚟嘅所以咧呢兩個盤咧都有做出呢個任揀嘅一個活動。你哋要知道。任緊呢個噱頭咧，就係發展商之前正常嘅價錢佢出唔到貨，然之後先出啲任緊嘅一個活動俾大家去選擇，係嘛？咁好似我哋呢度呢塊地佢係地王嚟嘅，行過去呢塊地係地王，咁佢嘅2座咧，就全部都係人才房。嗱，呢度成座。因為我嘅客戶咧，佢就住喺呢一棟，所以我對呢個小區咧係非常之熟悉嘅。咁有人才房咧，因為好似發展商攞咗呢塊地，佢嘅成本又高啊。呢塊地咧係東區嘅當時咧最火爆嘅時候地產行業最火爆嘅時候，就係發展商攞咗呢塊地，又上世新聞嘅頭條啦，又敲鑼打鼓啦，你睇下當時有幾開心，依家就有幾失望。嗱，呢度係人才房望過去先。嗱，呢度6座係人才房，咁有人才房咧，係嘛？咁發展商建嘅時候咧，發展商建設呢個樓盤嘅時候，因為佢有一棟唔可以賣嘅，俾政府免費俾政府去做人才房，所以又增加佢嘅一個成本啦。所以你唔好指意話發展商呢個地王，然之後佢嘅質素有幾好，質素唔好咁啱啱落去佢嘅一個車庫啦，8座嘅1樓嘅電梯嘅一個做工真係比較好粗好粗好似入嚟呢個樓盤咧，好似10幾年嘅一個屋苑咁所以我哋如果有興趣呢個東區嘅，有興趣呢個景觀嘅一個朋友咧，你如果想入手呢個樓盤，你就唔好只要話佢以後嘅質素好好物業好我同你講物業唔好㗎質素管理都一般。你買呢度咧就係買佢嘅位置好在佢依家係無批㗎，唔使發展商去裝修如果發展商裝修你若干年之後咧，你都比較頭痛依家咧就14,500任揀，就睇你自己睇你自己選唔選擇。你如果呢個樓盤同埋嗰個駿景峰深鄉嘅駿景峰去對比咧，我認為呢個樓盤好所以冇對比就冇傷害好似嗰啲大積嘅呢度佢有幾座，好似5座5座嗰一邊嘅有145嘅有嗰啲大積我認為你就唔好選擇呢個樓盤。你選擇呢個樓盤就不如選保利駿業，係咪？因為保利駿業咧，佢係4.0嘅一個設計，呢度係幾點呢度應該係2.0嘅一個設計，戶型嘅設計好差戶型嘅設計好差。再加上咧，如果呢個樓盤你唔係單單為咗呢個景觀咧，有錢嘅人睇唔上，冇錢嘅人上唔到車。呢啲原因就係呢個樓盤之前出唔到貨嘅一個問題，
所以真係要諗清楚入手呢個樓盤。雖然嚇依家係任選，但係咧後期嘅管理啊，後期嘅一個質素咧，我認為咧都係一個問題。咁我哋依家咧就想去睇下佢嘅一個地下車庫啊、大堂啊，仲有佢8座無批嘅。我哋就唔睇嗰啲示範單位，因為佢示範單位做得好靚，都唔係交俾我哋嘅，所以我哋直接去睇佢無批嘅。你過嚟呢度睇樓咧，唔理你係睇嗰啲大積嘅定係細積嘅，你都記住喎，要睇佢無批嘅喎。裝修係可以作為參考，但係真正交俾我哋嘅係無批交付啊！記住。有啲人問呢個人才房同埋呢個普通嘅商品房咧有咩區別嘅？咁如果一個小區佢當中咧有人才房咧，可能做工係比較差，因為人才房咧比我哋市場上嘅一個商品房咧，佢嘅價錢係要低嘅嚇。咁發展商喺成本嘅角度去考慮咧，咁佢嘅做工咧都粗啲啊嚇。好似我哋依家咧喺呢個8座呢度，你睇下呢度係商品房嚟㗎。你睇下依家未買啊，啲地磚咧已經凹凹凸凸啦。仲有佢呢個大堂係嘛？佢黐啲膠咧都零舍唔同。你睇下，我覺得呢啲做工咧，如果因為呢個樓盤咧，雖然依家賣嘅係一手樓盤，但係如果過多3-5年咧，呢啲磚咧、呢啲膠咧應該甩晒㗎。我哋再落去地下車庫去睇下人哋呢個盤，雖然位置係東區，但係佢有冇東區呢個質素咧？俾你睇下你就知啦。我依家咧就喺呢個裕隆軍府8座嘅負一樓我哋睇下佢呢個咧就係佢嘅大門，然之後一入嚟咧就有2個防水門嚟嘅。呢個就係佢嘅一個大堂大堂你睇下佢啲設計咧好似佢呢啲排水管啊，依家都生咗銹啊，所以呢啲樓咧你過多5年咧嘅，我認為應該係非常之舊啊！你睇冇咩打理嘅。裕隆地產咧裕隆地產喺火炬咧咩裕隆君悅嗰個2手樓咧外牆咧已經好舊啦，都係前幾年嘅樓嚟嘅。睇另外一邊係咪？佢嘅一個設計咧就差啲啊，老實講係咪？呢啲樓咧其實好多樓都未賣嘅，但係你好似買呢度嘅一手樓咧買呢度嘅一手樓咧，好似買2手樓咁。你睇下，你如果見到呢啲咧，你就呢啲應該係滲水地下車庫，所以咧你買呢個樓盤咧，你就係當成佢係10幾年嘅樓，你唔係一樣。你如果要佢嘅質素好好，冇㗎買呢度咧，依家就係貪佢平，係14,999以前咧定價太高係咪？發展商咧都係太過自信，再加上佢嘅一個品牌咧，其實同埋佢嘅一個物業咧，好多人都唔認同嘅，所以佢先出唔到貨。如果喺好似保利萬科喺呢個位置咧佢之前定啲價錢咧好早，我相信已經係出咗貨㗎。所以每個發展商佢出唔到貨係有佢自己嘅一個原因嘅咁有實體樓睇嘅，因為呢個樓盤咧，佢全部都係無批交付我依家咧就喺呢個裕隆軍府8座嘅29樓，你睇下29樓呢一層咧，佢都係無批嘅一個設計。咁好似呢2伙嘅一個單邊位好似呢邊咧，佢就係119嘅咁左手邊都係一樣嘅。我哋先睇下前邊呢邊，呢邊102嘅單位到時呢度有個防火門啦，係咪？有個防火門一入嚟咧，呢度單獨一伙咧就係102嘅3房。依家咧單價14,500，102 148。呢個樓盤咧，佢仲要2萬嘅一個團購費。我哋之前講過，所有樓盤有團購費，我哋即時減免唔收團購費。一入嚟咧，入湖花園啦，呢個到時呢個標準，我哋依家睇嘅
佢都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啊！呢個單邊位咧，佢嘅採光咧好好嚇，仲有佢嘅一個視野咧都唔錯嘅咁裝修咧就需要自己裝修嚇，到時一入嚟咧呢度係個餐廳嘅一個位置呢度係餐廳嘅位置嚇，到時呢度咧你就可以拆咗佢呢個位置你可以拆咗佢，咁佢呢個御龍軍府咧東區呢個御龍軍府咧，佢嘅視野係特別好嘅。唔好嘅地方就係呢個屋苑咧，佢係比較細嘅。雖然呢塊地咧係東區一個地王，係咪？但係佢有人才房，仲有一個就係佢係一塊地分咗兩期1、2期。咁再入嚟咧，呢度就係 U 字形嘅一個廚房啦。呢個就睇你自己去設計。反正好似呢個廚房咧，佢嘅一個視野咧。OK 都好好嘅係咪？視野咧，你如果中意視野比較開容嘅朋友咧，就可以過嚟望下。不過啲細發展商咧，你唔好指意話佢佢質素好好啊，佢嘅售後好啊。老實講御龍地產呢個售後咧，真係令人頭痛嘅。我哋睇下佢呢個廳。4.173，實用呢個4.173其實都好闊㗎啦。我哋再睇下呢個廳係咪34.72個平方，然之後呢度望落去望出去咧，就基本上望晒成個東區同埋五桂山嘅山景。仲有摩天輪仲有摩天輪。咁呢度咧就係東區嘅一個村屋，就係致敬房。咁上去咧就係紫馬奔騰啦、勝景上風啦，嗰個金融街咧就喺呢度啦。咁右手邊咧就係逸翠園啦，呢度就係紫馬嶺公園啦。咁目前呢個咧就係養老院嚟嘅呢個係養老院。呢幾座咧，呢幾座藍色頂嘅對面馬路睇翻我哋依家睇緊嘅呢度咧，係佢嘅1期，1座、2座、3座呢3座咧係佢嘅2期，係咪？咁望過去咧，呢座山咧就係五桂山嘅，所以呢個景觀我哋依家望到嘅呢個景觀咧，以後咧就永久嘅一個景觀嚟嘅。佢啲細發展商咧，佢啲露台咧。設計咧全部都有亮嘅，所以如果我哋喺呢度坐住呢個睇電視，我哋望出去咧，嗰兩條梁咧就阻住我哋嘅採光同埋通風你包括嗰邊包括另外一邊，你睇下另外一邊呢邊都係㗎，所以細發展商佢設計咧佢差啲㗎差啲所以專業嘅人去做專業嘅事。之前我講過裝修都係一樣㗎，裝修我哋都係揾翻嗰啲專業嘅人去做，你唔好揾啲地產公司幫你做裝修，係咪？呢個咧係主人房嘅位置主人房。仲有呢個飄窗望下呢個一個景觀。呢個主人房望出去嘅景觀咧，都係無敵嘅一個景觀嚟嘅。呢個主人房其實102嚟講，呢個主人房都係比較緊湊啲，唔算大。咁再過嚟咧，對面呢度就有送一半積嘅一個房嚟。呢個好似呢個門咧，佢係消防門嚟嘅，到時你自己換啦，冇咩用嘅。呢個係最細一個房。咁望出去咧就係中山5路啦，逸翠園啦，就係呢個方向啦。咁好多人咧將呢個盤同逸翠園去比，大佬你呢個係大龍地產，點可能同新鴻基去對比啊？比唔到㗎你唔好聽有啲經紀喺唔識喺嗰度亂噏。呢個廁所咧，呢個公共廁所係細啲緊湊啲。你如果裝個洗手盆咧，老實講呢個空間裝個洗手盆都
都比較好緊湊嘅。嗱，呢個係中房嘅嗰個位置，你睇下佢嘅飄窗咧只有一半，所以咧雖然係今日其實唔算好暗啦，再加上我哋喺29樓，所以咧都有啲陰嚇，有啲採光唔係好好，因為佢嘅飄窗咧佢差啲，再加上雖然佢呢個飄窗咧，佢設計咗90度嘅一個飄窗，但係呢度咧又唔係玻璃嘅喎，所以呢個就係設計嘅問題啦。嗱，望出去咧都係呢個紫馬嶺公園嘅一個景觀，景觀同埋視野咧肯定都唔差。喺呢個景觀嘅角度啊、視野嘅角度啊去睇咧都唔差嘅嚇。咁我哋對面嗰度嗱，對面嗰度仲有一個119嘅一個戶型，呢邊咧就係兩個119嘅一個戶型。我哋先睇下呢個東邊位東邊位嗱，一入嚟咧就有一條好長嘅一個走廊。老實講咧，呢啲走廊冇咩用嘅，嘥我哋啲面積，因為好似呢度呢個位置要計細我哋買咗呢間樓都要計細我哋啲積㗎。4個平方4個平方幾錢啊？係嘛？你就算14,500咧，4個平方幾錢啊？你自己計啊。咁呢度咧佢呢度再入嚟咧就有南北通透個餐客廳嚟，南北通透。佢呢個廳咧就大啲嘅，4.3。不過佢呢度咧就晚水啲喎，呢度係嘛？應該2.3度2.41嚇。如果擺一個長風餐台咧，已經比較緊湊嘅，比較緊湊啲。咁北邊咧就係睇呢個指令國際，指令國際嘅1期。喺呢個位置咧，佢嘅入住率咧係特別高，你睇下，基本上90%咧都有人住嘅。對面呢個咧就係指令國際，咁佢咧就係08年啲樓嚟嘅，08年到時好似呢度呢個欄杆咧可以拆出去擺喺出邊，所以咧呢個發展商嘅一個設計咧，其實都好有問題。你點解唔直接做喺出邊咧？係咪？要我哋要麻煩我哋係咪？咁再過嚟呢度有同樣嘅有一個主露台，呢個主露台都好複雜。呢個主露台咧一樣嘅，呢個欄杆係咪？我哋自己改要錢㗎，大佬。雖然咧119咧，佢嘅一個景觀同埋視野唔錯，但係我哋基本上咧，基本上要企喺呢度啦。直對過去咧，如果直對過去我哋呢個景觀咧俾擋晒㗎，119嘅企遠啲，被擋晒㗎，你睇下，只有呢條罅呢條罅好似我哋扭與扭嘅罅去睇。你如果最闊嘅一個景觀要喺邊度睇出嚟？企喺呢個角度，企喺呢個角度去睇係最闊嘅。所以佢呢啲設計係有問題，非常之有問題嘅。你前邊又係兩梯三房，你咁靚嘅一個景觀設計成咁，所以呢啲係地產公司嘅一個問題。嚟，我哋再過嚟119呢度係一個廁所嚟嘅。我睇下呢個房有幾大？8平方119 8平方，呢個房係朝北嘅，唯一個朝北嘅一個房嚟嘅唯一個朝北嘅。咁我哋再過嚟2.75 8.735，所以呢個飄窗咧佢細啲咧，佢採光係差啲望出去咧就都係睇
嗰個紫馬嶺公園嘅一個景觀。咁再過嚟咧，呢度咧係個主人房嘅位置嚇。13.8個屏風呢個主人房。嗱，最靚嘅景觀就係呢個主人房嘅景觀啦。晚上咧就可以睇摩天輪嘅一個景觀。晚上可以睇翻摩天輪嘅景觀。入邊仲有一個廁所嘅位置，入邊仲有一個廁所嘅嗰個位置，係咪？呢個咧就係御龍關越嘅一個整體嘅設計。嗱，好多人咧係中意去拍佢嘅一個示範單位。佢呢度啲示範單位咧，當然係做得好靚啊，但係呢度咧，佢嘅交樓標準咧，佢係無批交付嘅。佢嘅一個示範單位，老實講，肯定係做得好好嚇，做得好靚俾你睇啦。我認為唔應該去拍，因為佢嘅質素達唔到佢示範單位嗰種感覺嚇，達唔到。佢呢種盤咧，佢嘅一個標準就係低質素嘅盤，低質素嘅盤。所以咧，我哋唔好俾嗰啲呢個紫馬嶺公園嘅景觀同埋佢嘅示範單位呃咗。因為咧，你入手呢個盤咧，就要認為佢係低質素嘅一個樓盤去入手嚇。因為佢14,500喺東區嚟講咧，雖然佢實用率低，係嘛，但係佢價錢一樣低喺呢個位置嚟講。呢個位置我認為好過嗰個三鄉嘅駿景峰，係咪？咁靚嘅一個景觀，而且係永久嘅一個景觀，我認為好過駿景峰嘅。所以冇對比就冇傷害，冇對比又冇傷害。我哋一定要入手之前一定要問清楚嚇，睇清楚貨比三家，然之後再落手，好唔好啊？咁祝大家新年快樂嚇，新嘅一年嘅身體健康，事事如意。